早晨，我哋到咗 Sentinel。就比較凍啲啊，今日。但係我之前就睇佢哋呢度有人講係揸車上嚟比較辛苦，比較路係好窄啦，咁真係好窄，路係好窄。但係 manageable 啦，唔會講係好艱難。同埋入到嚟呢個北京 Los Canos 係好大下嘅，其實呢個北京位唔會講係好窄、好窄、好窄、好細、好細，所以其實係可以揸車嚟嘅。我認為呢條街都係好出名嘅喎，係其中之一啦。有另外一條嘅就係遲啲我哋去啦。喺呢度都係出名，因為做咩？之前啊呢度係有人拍戲啊，係1977年啊，有拍一出戲《The Servant of Justice Film in this Street》。OK， 好，而家行到呢度，我哋就可以上呢個 Mirador del Carmen， 就係呢度嘅樓梯咁樣，上呢度再咁樣再上。OK， 冒險精神 ，Go Go Go！ 其實都唔會幾辛苦啦，你睇有嘢俾你掹嘅，係右邊唔得，左邊、右邊都有 ，Let's go！ 上到嚟啦，睇到 Sentinel 到咗啦，睇下呢度真係好靚嘅景啊！呢度我睇到好似有少少好似砵山咁樣啊，即係我未去過砵山啦，就未去過啦嚇。我睇到呢度係佢全部有唔同顏色嘅，真係好似有砵山。全部好靚啊！另外第二條街嗰個 Unique Street 啊，多地方食嘢啊、飲嘢啊，比較多人行啊，比較旅遊區。多人就係咁噶啦，就旅遊區噶啦。多啦，呢度啊，呢度就係嗰個出名嘅街啊，係直頭喺石鼓下邊噶。幾特別啊！你睇下啲石鼓真係，哇！直頭正啊！冇諗到會嚟到啲咁嘅地方睇到咁特別嘅。我真同我講話係揾到急咩？看這個是什麼來着？是什麼？這是菇咯，是嗎？是啦，石頭罷了啦，不是過來的。咁我嚟到呢度，梗係照舊啦，都係買翻一個 fish magnet 嚟睇下邊有一個啱我哋心水。呢個都好似好靚下喎，一個 house 咁樣，好靚。我同老婆喺度發緊夢啊。OK， 我哋咧我哋中呢個，睇呢個啊，睇真啲啊。162個 million euro， 跟住中咗我哋翻呢度再聊過。我而家睇到呢個價錢咯，呢個 pistachio， 知道呢個 pistachio 係我哋琴日買咗平咗啦，冇買貴啊，啱嘅 ，OK 嘅，但未食啊，今日食下先。呢到咗啦，呢個係一路睇相睇到係咁嘅樣，係而家係親身喺度體驗。就喺呢度啦。El Cuevas de la Sombra 應該係咁讀啦係直頭係咪？呢個石鼓呢個兩邊係屋企嚟㗎，嗰啲 building 嚟㗎，喺度直頭咁樣喺特別啦。而家行過去睇，呢個係唯一一班我係有行過咁樣嘅地方。哇！好靚啊！睇下呢度嗰啲嘢，全部好精緻啊！呢個係咩嚟嘅？細杯，呢啲應該係 shot glass 嘅，係咪？哪一個味？上面？哦，這個啊。拿着看，你自己也可以 touch 一下，這樣子這個沒有。那全部好靚，係嗰個真係喎，可以帶得翻好多，我哋真係應該買幾隻啊，真係好靚。我仔同我講啊，呢個可以買俾地主公嗰度裝喺嗰個茶。
好有心，好有心。再顶到我。最大的 answer 这个放你的房间了，不要啦，講下不了啦。開餐咯！嗌到呢個，佢哋講係meatball啦，但係睇到係好似一條一條肉咁樣，就未食。老婆就講係佢哋鹽落架，仲有嚟一包咁樣嘅餅仔，呢個就遲啲啦，濕地先，就試下嘅肉先。OK。睇下。呢個真係送酒啊！好食好食，真係少少鹹啊！你講少少就太有禮貌咗，係好鹹。其實呢度啦，佢哋嘅麵包啦，其實係點樣食嘅真係唔知道。佢俾一個麵包咁樣，係送咩？係唔知，因為如果講我哋嗌一個豬肉，仲有一個鴨鐵粥，唔通呢個係拎嚟包住鴨鐵粥嚟食夾子 ？OK， 可以試下先啦嚇。Come let's makan。咁樣有10口錢，我覺得我對唔住你。哦，唔相關嘅，試下嘛。噏得咁多日，你終於有人俾你一個。呢個人俾我麵包咗，係咯。即係食咁多餐入面真係冇咩人話俾我哋麵包。我都出嚟冇呢個，雖然唔係好多啦，幾嚿仔，但係都夠我哋食㗎啦。呢個正啊！You want try? Yeah, you can, but it's a bit salty, okay? Can Daddy give you this? You can try, you can try. Good. 我嗌就係呢個 artichoke 啊，幾正下㗎。係第一擺嚟西班牙食 artichoke。No, this is a type of veggie. You want to Let's try? go. You have to eat veggie. 佢食得冇？真係好正。正，你食睇。謝謝你。之前食嘅鴨鐵粥係嗰個，你最都好少鴨鐵粥。你最好似鴨鐵粥，好少。所以之前係食嘅係喺嗰個之前嗰個爸爸金嗰度食嘅。爸爸金哇，好耐㗎咯喎。係味啊？呢條街就係嗰個 Calle Herrera， 係 one of the beautiful street 就係喺度。呢度仲有一個好特別嘅，原來係嗰個 Kiss Me Corner 啊！得啦，呢個呢啲就係叫 Kiss Me Corner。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。